大家好，我係 Agent15。香港自助餐大家就食得多啦，澳門自助餐又有冇試過呢？今次同大家介紹一間主打海鮮嘅自助餐 Mansaline， 地點位於路氹 Grand Hyatt 3樓，我啊經 Klook book 嘅，平日就係770蚊港幣，而去到 weekend 呢，就係857蚊啦。價錢食落呢，覺得合理嘅，對版嘅，畢竟800蚊一餐飯，期望就點都有啲㗎啦。不過依度最大嘅賣點，其實已經兌現到我嘅期望㗎啦，就係即叫即整海鮮，有唔同海鮮㗎，揀自己中意嘅食法，石斑啊、黃花、白鱔、鮑魚、花甲、扇貝、清蒸、蒜蓉蒸、豉椒炒、椒鹽、避風塘，真係不能盡錄啊！呢度去到 counter 落單就得㗎啦。除咗海鮮之外，連蔬菜都係一樣玩法，即席烹調嘅菜就總共咧有成22款啊，皇帝啊、萵筍、勝瓜等等，煮法就有10款，魚湯、清炒、椒絲腐乳等等，仲可以揀少鹽少油添，真正嘅 customize。咁我先講講我試咗啲咩海鮮同菜先。蒜蓉粉絲蒸帶子，仲出緊煙嘅呢個粉絲、葱、蒜蓉做調味，成隻連殼上。食落味道就雖然冇西貢全記同埋六福咁好味啊，但絕對唔差嘅。自助餐有依一個水準呢，合格有突㗎啦。椒鹽鮑魚見口就相對細啦，20零頭包啦我估。椒鹽冇話特別香口，加上口感呢就味道好韌口啦，但係又唔係好爽口喎。呢度椒鹽鮑魚呢有啲失色嘅，可以 skip 㗎啦。清蒸沙白，清蒸就最食到本身海鮮嘅原汁原味。沙白中等 size， 算飽滿嘅，冇沙，質素可以嘅，建議叫返碟慢慢嗒。椒鹽魷魚鬚特別在於外皮香脆，外邊粉層呢好薄嘅，椒鹽味道就唔會過重，不過始終呢都係熱氣嘢，兩個人食呢就有啲 heavy 啦。清蒸老虎斑，咁呢個有啲似平時酒樓食到嘅質素嘅，咁老虎斑食落都唔錯，呢個可以叫。同埋自助餐有得食老虎斑呢，真係算係咁噶啦。最後仲有食呢個豉汁蒸鱔，咁啊味道正路，上台熱辣辣，加上任食。要知道出街食正常嘅蒸鱔呢，都要百零蚊碟㗎，食一碟呢度喺返度㗎啦。而素菜方面，我哋叫咗魚湯浸勝瓜，魚湯飲落似樣嘅，咁啊味道最鮮甜，不過夠做㗎啦。勝瓜就削好晒皮冇渣。自助餐嚟講，有自己嘅一碗魚湯咁去煮菜，唔係大家任砌任拎咁樣放喺度俾大家遊輪嗰款，就係 Mansaline 其中一個吸引之處啦。咁有咩中西菜係煮定放俾大家任砌呢？我哋一齊望望啦。任砌之中最正嘅一定係龍蝦包，無論包、肉、醬都係好正。包嘅外皮呢係有汗痕㗎，仲帶點牛油香，唔腍㗎。滿滿嘅龍蝦肉，肉質彈牙，加上呢依度嘅龍蝦呢係有一手㗎。咁呢個陣間再講點解啊。醬汁調味到位，輕身酸甜嘅蛋黃醬唔會膩㗎，但又能夠提升到龍蝦包嘅肥美感，掂。你嚟食就知係咩一回事㗎啦。英國嘅 Burger and Lobster 呢都要行開一邊。除咗龍蝦包，仲有即席烹調嘅新鮮龍蝦，都係自選煮法嘅。首先試試呢個蒜蓉蒸先，點知係新鮮同埋冇煮過龍呢？其實只要睇起龍蝦肉嗰下嘅流暢度就知㗎啦。少少阻力，不過呢就一定成隻好易起咁樣，同埋攣攣地啊，水分鎖返喺肉裏邊。咁嘅龍蝦呢就唔會差㗎啦，睇下佢臨尾嘅蒜蓉都要撩埋嚟食啊！仲有 Mansaline 呢係有自己嘅缸養住啲游水嘅龍蝦㗎，
亦都印證咗點解呢度啲龍蝦呢係新鮮㗎。另外有埋電視直播師傅即時處理龍蝦嘅情況。咁酒店自助餐嚟講呢，算係史無前例㗎啦。唔係嘅話，留言俾我知，小弟真係才疏學淺啦。我哋仲試咗呢個香草牛油果醬，食落就有啲似焗田螺嗰個醬咁樣，都係有水準㗎。不過我都係中意食蒸多過烤嘅龍蝦啊，因為烤呢比較容易 overcook 㗎。另外一個驚喜就係招牌慢煮照燒牛肋骨，色澤賣相都係好靚仔㗎。咁食落又如何呢？慢煮過後，牛肉非常軟腍入味，勁易切，係牛肉界嘅半肥瘦版本嚟㗎，口感好，牛味出，所以呢，我就算呢個8成飽呢，我都係有 encore 呢一道慢煮牛肋骨㗎。仲有嗰日7點鐘有呢個派乳豬嘅環節喎，大排長龍㗎，每人只限拎一份，一塊南瓜 pancake 配乳豬夾住嚟食。講真啊，個餅係一般般㗎，不過乳豬嘅鹹香味十足，加埋脆皮，整體幾好嘅。不過如果你話要排好耐呢，就真係未必值得啦。Mansarai 出名食海鮮，咁魚生應該好掂啦啩？錯晒啊！味道出事嘅，不過真係試都唔使試啦。其實佢壽司刺身嗰位呢，都放到入到你差啲揾唔到噶啦，所以嚟到呢，你唔使特登揾魚生嚟食。甜品生果喺同一個角落嗰度，蛋糕甜品計埋 Tiramisu 呢，都有成10幾款嘅，咁啊整齊而拎，仲有即整嘅班戟、心太軟配雪糕。不過最正呢，都唔係依啲啊，而係椰皇布甸。重點當然就係面頭嗰層即燒嘅焦糖啦。原隻椰皇做碗要試㗎呢個。生果就唔係平時大家食自助餐咁樣一大盤自己夾，而係每一款呢都切到一口 size 放喺個杯仔嗰度。咁懶人或者平時嫌生果切得太大片嗰啲人呢，咁啊冇藉口啦。我話揀咗個雜感，乜都有啲。最後講埋呢度有咩飲先？一般汽水、咖啡就點都有得飲㗎啦。果汁、雜果、賓治都係嘅。除此之外呢，每人仲有一張飲品券，可以換 mocktail 啦、雞尾酒或者紅白啤酒等等。我哋試咗呢個桂花茉莉冰茶同埋果味啤酒，咁啊正正常常。啤酒有啲似玉泉西柚梳打咁樣啦，咁啊有酒味版。整體嚟講 Mansarai 係絕對值得一試㗎。海鮮新鮮，做到即叫即整，任你揀嘅煮法。齋計呢一點呢，都夠晒吸引啦。其他嘢食都唔差，有啲可以話係有驚喜添。點名嘅話就有龍蝦包同埋慢煮牛肋骨啦。收費大概800蚊港幣一位，我唔敢話佢物超所值啊，但絕對係一餐令人滿意同埋有深刻印象嘅自助餐。畢竟餐點任揀煮法呢一方面呢，實在太特別啦。感謝大家睇到呢度啊，睇得開心舒服嘅話，不妨訂閱我支持一下。仲有就係俾 like 同埋留言啊，你少少嘅支持係我大大嘅推動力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